喺實相嘅角度咧，確實就係冇輪迴嘅，亦都係冇出輪迴嘅，亦都冇在世，亦都冇滅度，亦都冇生死嘅，亦都冇三界。咁但係喺呢個眾生嘅世界咧，眾生就唔係依實相嚟去運行噶嘛，眾生就係依佢個妄想啊，依佢個我執啊，咁有貪嗔痴啊，咁去共同一齊去互相影響咯，喺同一個維度，咁去生起咗呢個咁樣嘅事件咯。當然係會有苦啦，因為佢冇辦法跳出嚟啊嘛。如果佢已經係阿羅漢啦，咁你殺佢嘅話，其實佢係不生不滅噶嘛。好似目犍連俾人殺咗之後，咁佢仲最後同人道別嘅咁樣樣，又出翻嚟咁，你唔係死咗啦咩？大家都會懷緬你噶啦。佛陀又讚歎佢啊，冇一句係傷心嘅，即係話啊，佢付出咗好多啊，利益眾生啊咁就係一個啊，佢個因緣喺娑婆已經唔喺度啦。就係咁樣啫嘛。咁但係如果眾生喺執着之中，咁佢就係一個好嚴重嘅事情咯。你唔可以話冇咯。我最近好似睇咗有一個網上有啲圖片咧，就好搞笑嘅。咁就係影一個人唔知俾人推咗落地下啦，即係畫嚟嘅卡通嗰啲。咁然後好明顯就係佢推噶啦。咁然後嗰個警察咧就問佢啊，係咪你推佢落地下㗎？即係搞到佢受晒傷啊！咁然後嗰個人咧就話，即係我哋都有學過呢個原子嘅嗰啲原理啦。咁我哋就知道咧，其實我哋係冇辦法真係接觸到任何嘢嘅。咁所以咧，我又點會接觸到佢咧？唔係我推㗎。即係其實我哋喺實相入邊係好多空間㗎嘛，係我哋嗰個妄想同埋我哋嗰個執着先形成呢啲咁樣嘅場啊，呢啲咁樣嘅能量啊，咁先至會做到嗰樣嘢嘅啫嘛。咁但係如果我哋可以解脫呢樣嘢嘅，咁咪本來冇一物咯。咁但係你唔可以話你冇推過去啊嘛，雖然你接觸唔到佢，但係真係頭破血流啊嘛，因為你呢個業。要睇下嗰個眾生有冇呢個動念咯。譬如人嘅話，咁嗰個動念就通常非常之強嘅。咁所以人去做好多唔同嘅業，咁佢有嗰個強嘅 intention 嘅話咧，咁佢嗰個果報咧就通常會大咯。如果係動物，即係畜生道，佢哋做嗰種業咧，其實對佢哋嚟講唔係好嚴重嘅嘢嚟嘅，嗰個果報就唔會太明顯咯。即係譬如阿旺咁，佢殺咗6隻貓嘅，但係佢殺完之後，佢對住我都係搖尾嘅。我一啲慚愧都冇嘅，點解？盡形壽不殺生，能持否？唔睬我。殺生咧，即係譬如你話可唔可以咧？實上唔會話你可唔可以嘅，因為我成日話天地不仁啊，視萬物如初舊。啲嘢唔係 base on 道德觀念而發生嘅喎，呢個世界係 base on 緣起而發生嘅喎。所以有因有緣嘅時候，嗰度咪地震咯。如果嗰度住人嘅話，咪死好多人咯。如果冇住人嘅話，咪冇死好多人咯。咁但係點解嗰啲人招感呢個因緣咁樣樣？咁就係天地不仁啊嘛。我哋就好似對天地嚟講係紙紮公仔嚟嘅，我哋係好似用完即棄嘅東西。嗰個可唔可以咧？就係唔係法界話俾你聽可唔可以？所有嘢都可以，所有嘢都可能發生。咁但係如果你係偏向想成佛嘅，咁梗係唔可以啦。如果你係有目標嘅，你係想利益眾生嘅，咁你梗係要清淨啦，你梗係要向善嗰邊啦。咁就有分可唔可以咯。首先我講點樣咩時候觀先。咁其實好多大德啊，乃至姜查啊嗰啲啊，都有講過，就係當你個心能夠專注一境嘅時候，咁其實就可以觀㗎啦。你個心係唔打妄想嘅時候，咁其實你可以適合觀㗎啦。咁但係如果你嗰個心唔係同禪定相應咧，咁你嗰個觀就叫做隨順觀咯，隨順呢個正法嘅觀咯。咁隨順法嘅觀有咩作用咧？隨順法嘅觀就係佢可以降伏好多煩惱嘅，佢可以清淨你個心，好有作用嘅。咁但係咧，佢冇辦法完全去除煩惱，因為你未入嗰個正觀。正觀就係有禪定嘅心嘅人先可以正觀嘅。咁所以如果你能夠入禪定嘅，咁你就可以正斷煩惱。咁入禪定嘅人，佢能夠修觀咧，咁佢所有嘅喺觀入邊所得出嘅智慧咧，都叫做修所成慧。其實任何時候都可以修觀，不過睇下你嗰個觀能唔能夠完全去除煩惱啫嘛。咁第二個就係
你講個叫做無所緣嘅練習係咪？咁我都冇試過呢個練習個無所緣。呢個所緣就係對妄想嘅一種反應。咁但係如果要入定嘅話，即係譬如第一禪定、第二禪定，咁佢係需要所緣嘅，有所緣先可以入定。譬如做完無所緣，平靜咗落嚟，咁觀呼吸得唔得？再思維呼吸。觀呼吸有佢嗰個步驟嘅。我通常建議啲人去修觀呼吸咧，就係先放鬆咗個呼吸先嘅，唔好去諗長短，唔好去分別佢。你完全唔放鬆嗰個呼吸，你透過個呼吸嚟放鬆身體。譬如你吸入嘅時候可以放鬆個肚皮，因為橫膈膜拉啲氣入個肺。呼氣嘅時候完全就有啲氣流出嚟咁樣。咁你就係透過一呼一吸將全身放鬆晒。咁放鬆咗全身之後咧，咁你嗰個呼吸就適合俾你專注啦。如果你就咁去觀呼吸咧，可能你嗰啲氣脈都頂住晒咧，咁你就唔係幾舒服嘅，唔係幾輕安嘅。因為輕安係定嘅近因啊嘛，咁所以必須要有輕安。咁所以放鬆咗個呼吸之後，咁你咪去睇佢入出咯。咁但係睇入出咧，就有一個技巧嘅，就係唔好控制呼吸地睇入出咯。通常好多人一睇呼吸咧就揦緊咗個呼吸啦嘛。咁我哋點樣去睇咧？就係嗰個呼吸行先，然後嗰個心喺後邊先至去知道嗰個呼吸入定出咯。我哋用我哋嗰個鼻孔嗰個 sensor 呢度嗰個觸感，然後去滑過呢度，咁咪知道佢入咯。然後去滑過呢度，知道佢出咯。咁咪嗰個呼吸行先嘅，佢慢半拍之後話入咗咯。出咗咯，咁你咪唔控制呼吸，即係用呢種方法放鬆咗個人先，咁然後你嗰個專注嗰個心，知道嗰個心就唔好咁專注，亦都唔好用隻眼去掘佢，亦都唔可以啤住個呼吸，你唔需要噶，你咁樣喺度摸個呼吸得噶啦。但係呢個摸咧就係用呢度嚟摸啫嘛，用鼻孔呢個範圍去摸啫嘛。咁有啲人就話人中喺邊度啊？係咪要1粒米嘅範圍咁細啊？好似針灸咁啊？唔需要嘅。你就喺呢度大概知道佢入出咁就夠噶啦，即係盡量一開始所有嘢保持簡單，唔使好 precise， 咁你就去放鬆咗之後，喺輕安之中去睇嗰個入同埋出咯。咁同埋好多人睇入出中間咧會有好多 gap 嘅，咁嗰啲位就會打妄想嘅。譬如我然後隔好耐之後先出啊嘛，咁你嗰個心起嗰個印象未隔好耐先起個印象咯。咁所以我叫啲人咧，就係喺個入嘅過程咧，將佢分唔同嘅段嘅。開始入，中間入，結束入，開始出，中間出，結束出咁樣。咁你就喺入同出嗰個已經分咗6個咯，或者係4個都得嘅。開始入，結束入，開始出，結束出，開始入，結束入，開始出，結束出。咁你嗰啲 gap 咪好少咯。咁乃至到去到最後，你可以入，出。去到出為止，出，咁你就中間又唔係淨係念喎，淨係念又唔得嘅喎，你係要真係新起到嗰個概念，然後 match 到你個呼吸，咁樣去睇佢。但係你話會唔會粗咗咧？你又唔使咁用力，用力可能就會粗咗咯。咁你就知道去入，知道去出就得噶啦。你唔會唔知道去入或者唔知道去出噶嘛？就算佢微細，咁你入嘅時候大概就係喺前面用呢個範圍嘅觸感去知道佢入，無論佢粗又好，微細又好，你知道佢入，然後成個過程，知道佢出成個過程，咁就夠啦。咁直到佢係咯起嗰個光明相啦，咩都好，咁你先至去轉下一步咁。如果係觀呼吸嘅話咧，就係專睇呢個光明相為主。咁但係你話佢有取相同埋似相之分嘅。咁取相咧就有好多唔同嘅形狀啦。咁但係嗰啲形狀都唔重要嘅，就係 base on 你嗰個想運啫嘛。你對呼吸嘅印象係乜嘢，咁你咪會生起相應嘅相。咁最重要嘅就係佢嗰個顏色越嚟越光亮咯。然後唔改變形狀咯，咁你就可以去嗰度生起咗個所緣，以去為專注。
觀佛像嘅話咧，就要觀佛30以上。咁觀佛30以上咧，佢就係由佛嘅玉髻嗰度去到腳板嘅，咁由腳板嗰度再去翻玉髻嘅，咁然後來回14次啊嘛。咁你可以一上以去嗰個功德，你一路觀察佢嗰個概念，好似修不淨觀咁嘅。不淨觀就係厭離心啊嘛。哎呀，我啲頭髮真係核突啦，我啲頭髮真係唔好食啦。如果頭髮擺我啲竹嗰度，我真係厭離啦。我唔要呢啲頭髮，我啲竹咁美味，我啲頭髮真係核突啦，好多油啊。咁咪一路喺度厭離。咁然後你睇個頭髮咧，就唔係淨係睇個頭髮本身，你仲要睇個頭髮上面就係虛空嚟嘅，頭髮下邊就係頭皮嚟嘅。然後頭髮嗰個覆蓋範圍咧，就係由呢度去到呢度咁樣樣，大概有個 image 嘅。咁你就有個形狀啦，有個顏色啦，係黑色嘅，然後好似針咁樣樣嘅。咁你就有啲係白色啦，有啲白頭髮啦。咁你就去觀察下呢啲咁嘅頭髮，我厭離佢哋。咁你要見到有一個主導嘅情緒啦，黐埋呢個影像嘅。咁你對佛都要有一個情緒黐埋嗰個影像嘅。咁通常嗰個情緒咧就係歡喜心嚟嘅，念佛就係用歡喜心嘅，或者用歸依心嘅。咁但係歸依心難啲生起，歸依心你要有禪定力，咁然後去除一啲障礙，即係放下娑婆嘅一切，然後我一心將條命交俾阿彌陀佛啦。咁你個歸依心先至強嘅。咁如果唔係，你用歡喜心都容易嘅。歡喜心就係世間人好自私啊，世間人一路喺度唔尊師重道啊，世間人都係殺父殺母啊，總之好多唔好啦咁。咁然後你攞一個差距嘅，咁然後佛陀真係好啦，佛陀去頂禮無量嘅諸佛，然後佢咧先至得到呢個咁樣嘅玉髻相喎。咁點解佢得到玉髻相？因為佢喺無正法嘅地方嗰度住持正法喎，重新撻着嗰個正法喎。咁所以佛陀呢個玉髻相咧真係好珍貴啦。咁所以你觀佛陀嗰個玉髻就唔係話佢藍色啊好美麗啊，你係因為佢嗰個功德而生起嗰個歡喜心，而生起嗰個歸依心。咁你就一路睇呢個相嘅時候，就一路生起呢個歡喜心。咁你就可以以呢個歡喜心嚟維持喺嗰個相嗰度，就好似慈心觀咁啫嘛。慈心觀係一路睇住嗰個人，然後一路生起嗰個慈心噶嘛。咁你一路睇住個佛像，一路生起嗰個慈心。咁乃至佛陀佢嗰個萬德莊嚴，一相你都觀到啦，80種好你都觀到啦。咁你咪喺個心嗰度現起成尊佛喺度咯。觀慈悲觀咧，即係通常我哋話修觀咧，咁而有定為基礎啊嘛。嗰個定首先係嗰個所緣是什麼咧？咁慈悲觀嗰個所緣咧，其實係即係我哋有唔同嘅說法啦。咁通常我嗰個說法咧就係以嗰個感覺為最重要嘅，慈心嗰個感覺，願去離苦嗰個感覺。咁通常我哋用呢個感覺嘅時候，會不斷咁用呢個祝願啦，去令呢個感覺穩定嘅。咁但係如果一個有定啦，或者去修咗慈悲好耐嘅一個操作啦，咁就唔應該去不斷咁去做呢樣嘢嘅。咁就應該點做咧？就係好似經典所講，如阿媽望住獨生子女嘅嗰種感覺一樣。阿媽如果望住獨生子女，唔一定獨生子女都得噶啦。咁佢望住子女嘅時候咧，咁佢已經可以喺嗰個子女身上咧攞到嗰個慈心出嚟嘅。佢唔需要祝願嘅，佢一望住佢嘅時候，佢已經喺慈心入邊噶啦。就好似我望住阿黃咁樣樣，我唔需要祝願嘅，我一望住阿黃就係慈心嚟噶啦，望住阿貴都係嘅。咁所以一現起嗰個樣，嗰個樣穩定嘅時候，咁佢就喺慈心入邊啦。咁你話成件事好穩定，好穩定啦。對住阿黃阿貴完全好慈悲啦，願去離苦得樂。咁你穩定咗之後，咁你就去思維成件事咯。究竟我慈悲呢個咁樣嘅對象，呢個咁樣嘅慈心，但係佢偏向咧都係以心法為主，我覺得。咁所以應該就唔適合用呢個觀色蘊空嗰度嘅。應該我覺得係觀心嗰度空比較多嘅。譬如你個心係剎落，都係一路咁用嗰個含蘊持續不斷咁樣去生起噶嘛。咁所以其實佢都係持續不斷咁滅嘅。
咁你應該去觀呢個心嘅概念啊，其實佢都係不可得嘅喎，佢都係不可住嘅喎，佢都係揾唔到佢嗰個安住點嘅喎。咁你係實質去喺個定入邊經驗呢個不可得呢件事咯，經驗無常好重要。如果你見到你個心係連續不斷係同一個心嘅時候，咁其實你就可以喺嗰個心個當下嗰度去經驗佢嗰個無常性。咁如果佢有心流嘅，譬如佢個心喺度步步跳嘅，咁仲更加容易去 feel 到佢係不可得。咁所以可能翻返去色身嗰度就仲更加容易咯。咁所以觀呼吸係可以咁做嘅，因為觀呼吸係16聖行啊嘛，可以。咁你喺呼吸嗰度由定去發慧咯，係由定嗰個呼吸去觀察翻嗰個感受，觀察翻嗰個心，然後喺嗰個心嘅無常之中悟到法係無我嘅。如果用呼吸嚟去觀生滅無常咧，咁佢係咁樣做嘅。根據呢個瑜伽師地論聲聞地啦，咁你係睇個呼吸，然後入到定啦，然後喺禪定嗰度最好係證到第四禪定啦。證咗第四禪定之後咧，因為喺禪定入邊咧就唔適合思維嘅，因為你同嗰個定境黐埋一齊啊嘛，咁所以你唔會喐嘅。咁但係第四禪定點解好咧？就因為第四禪定可以去除一切業障，第四禪定可以去除一切心嘅傾向。你喺第四禪定就好似 refresh 咗一次啦，咁你個心就唔會有貪嘅傾向，亦都唔會有瞋嘅傾向。咁你利用呢個禪定嘅餘勢咧，咁你就翻落去所謂近行定。點解近行定？因為近行定佢就可以思維嘅，近行定佢就 keep 住嗰個定嗰個餘勢去思維嗰件事。好多定，譬如念佛嘅定都係叫近行定嚟嘅，死隨念都係近行定嚟嘅。咁佢係可以用一個思維心嚟喺嗰個定境嗰度嘅。咁你就翻去嗰個可以思維嗰個心。咁呢個思維嘅心咧，就思維啲咩咧？瑜伽師嘅論就係話思維呼吸從哪裏來嘅？呼吸從哪裏來？點解會出現呢個呼吸？咁呼吸從哪裏來之後，下一個結論就係其實呢個呼吸就係因為我嗰條命而來嘅，因為我有命根，我呢個地水火風所有嘢和合，全部協調嘅時候，我先可以苟且喺度呼吸緊。咁所以我有命咧，我就可以呼吸啦。咁然後再思維嘅時候，就係呢個命喺邊度嚟嘅？咁就係由咁樣追溯翻去12緣起咯。咁你一路思維我條命喺邊度？原來由五蘊嗰度嚟喎。喺五蘊我執着境嘅時候，咁就會塑造咗我呢個身體咯。原來一切都係由心嗰度嚟嘅。咁呢個心究竟係真係無咧？咁你咪去審查你嗰個心嘅空性。喺現觀，一定係喺現觀喺當下先至去 feel 到嗰個心嘅不可得，就唔係概念嚟嘅。咁所以要有禪定嘅基礎。《如楞嚴經》入邊所講，即係我哋望兩個月亮係喺一個月亮嗰度嚟噶嘛？就因為我哋隻眼壞咗，或者我哋鬥雞眼，咁我哋先見到兩個月亮嘅啫嘛。咁如果你係冇病嘅話，你應該見到一個月亮嘅。即係我有一個比喻，就係成個世界咧，就好似我哋攞住一支妄想嘅筆，咁然後去寫個古仔。咁我哋就一路喺個古仔嗰度，然後前面嘅嗰啲寫咗嗰啲內容咧就係種子啦。然後嗰啲種子咧就一路推進呢個故仔，咁我哋嗰支筆咪停唔到咯。原來我哋亦都好有慾望去寫呢個故仔嘅，咁我哋要寫到嗰個主角要越嚟越好啊，然後好多渴望啊。咁但係咧，我哋唔知道原來我哋嗰個虛妄嗰個能所嗰個執着嗰支筆其實佢本身就係不可得嘅。你就係翻去嗰支筆嗰度，原來一停筆咧，你唔無中生有嘅時候咧，咁個故仔就 stop 咗啦。咁個古仔就完咗啦。咁所以《楞嚴經》就係叫我哋翻去嗰支筆嗰度，咁就係嗰個能見嗰個心嗰度，能寫嗰個心嗰度。咁你發覺原來呢個能寫能見嗰個心本身都係假嘅。咁你咪喺個實相。所以第一步咧，我覺得就要好似《解深密經》咁講嘅，就係要悟到我哋而家見到嘅呢個世界咧，
就唔係呢個世界咯。我哋見到嘅係我哋嘅想法咯。呢啲嘢係我哋嘅心嘅一部分嚟嘅，就好似Edmond 喺度，唔係Edmond 嘅想法升起咗，咁樣嚟睇呢個世界。第一步我覺得係咁樣樣，咁然後慢慢喺睇法啊、想法啊呢啲咁樣嘅五蘊之中去明白佢嗰個本質咯，即係我哋嘅種子做出嚟嘅。觀咧，佢有幾種嘅。第一種咧就係即係我哋讀咗咁多啦，《楞嚴經》嗰啲 logic 啊，由七處徵三去到見精係假嘅，然後而家去到一切都係財親即滅嘅。第一步咧，其實就係又好似隨順觀咁樣，但係如果有定咧就更加深。咁就係將嗰啲嘢 download 咗落嚟。第一步就係將嗰啲法理喺入邊 run 一次嘅。咁當你 run 得夠熟嘅時候咧，咁其實你就會有一套喺入邊。咁當你有咗呢啲角度嘅時候咧，咁你就可以用呢啲咁樣嘅無我嘅角度去審視翻你所有嘅心咯。咁乃至所有嘅心一回到去呢啲咁樣嘅變咗本能反應嘅時候，咁佢已經消融咗啦。咁所以係要咁樣去改造自己嘅。咁就係用呢啲角度去審查，去得到嗰個無我嗰個所緣先。咁然後由呢個無我嘅智慧去再去審查一切心，一切心佢就會一路唔再翻嚟咯，一路滅咯，咁嚟改變成個 system。我覺得個關鍵其實就係四念住嗰個 process， 即係幾好嘅，身受心法。咁你要觀法無我之前咧，其實一定要觀心無常先得嘅。咁所以佛陀佢話觀呢個一切浮塵係財身即滅呢一下，我覺得係好重要嘅經驗咯。如果你能夠真係經驗到去捉唔到喎，真係捉唔到嗰下咧，所有嘅概念其實都係為咗俾你睇到佢係冇我嘅，真係捉唔到嘅。咁你喺現前你就 feel 到係冇我咯。咁譬如我今日講色蘊啦。色蘊係無我嘅，外邊嗰個係假嘅，入邊嗰個又係假嘅，都係掂唔到嘅。呢個色蘊，我慢慢深入去嗰個無我嘅時候，咁其實我就會聯想到色蘊所生嘅受蘊都係假嘅，然後受蘊所生嘅想蘊啊，佢所影響嘅行蘊啊，然後所建立嘅習慣啊，一路透到去成個生活嗰度咯。咁就好似一個鐵，你喺度燒佢一邊咁樣樣，然後佢就越嚟越紅噶啦。咁佢就會紅到成條鐵都係紅晒咁樣嘅一個 practice 咯。譬如觀呼吸咁樣一路睇佢生滅，一路睇佢滅咗，咁你係以嗰個當下嗰個經驗嚟去經驗佢呢份無常性。咁你一路經驗無常性嘅時候咧，咁慢慢咧，你就應該去 switch 嗰個所緣嘅，係啦，你就唔應該淨係喺呼吸嗰度經驗無常性。譬如我係念大悲咒啊，念阿彌陀佛啊，然後去參呢個咒喺邊度嚟？點解我個心會念出呢個咒嘅咧？咁我一路喺度睇個心嘅時候，咁我睇到無無心喎。咁我每一次念大悲咒，每一個念都係無嘅。咁然後無到咁上下，我體驗到咁上下，確定咗係真係無啦。咁然後咧，我就會捉住嗰個無嘅，我就捉住嗰個無嗰個道理嘅，無心嗰個道理。然後喺無心嗰個道理，再將佢騙到去成個境界，然後由成個境界嗰度變晒做心，然後就一轉為無心。咁所以我有嗰句叫做深入一切心之不可得性，然後就深入一切性之不可得心。咁你就係行住座，去到所有都係你嘅想法嚟噶啦。咁然後所有想法都係無嘅。咁你咪用緊咯，直到透到去一切心都係空嘅時候，咁就冇掛礙咯。佢有個名嘅就係叫聖義法無我性咯，好靚嘅名。咁你我而家用呢個所緣嚟去審查一切心，就係不可得咯。由呢個不可得同埋我哋理解楞嚴經嘅，即係呢個世界嘅 mechanic， 咁佢透到去一切都係心咯，一切都係如空化，無事咯。我覺得一有事，然後我要空呢個事咧，咁就入咗噶啦。
我哋永遠都唔會控制嗰個呼吸嘅。我哋見到佢長短不一嘅時候，咁但係我哋都唔會特登去分別佢咯，就好似淨係知道咁啫嘛。知道但係唔分別咯，就好似你知道呢個聲音，你知道啫嘛，但係佢第二下係短咗喎，第三下係長咗喎，第四下係短過頭先最短嗰下嘅喎，然後呢下係長過所有長度嘅喎。咁你知道啫嘛，但係你唔會特登去提起佢咯。咁你知道嘅時候，咁你就用一個無分別心，但係重要嗰樣嘢就係生起嗰個禪相咯，喺你個觸感嗰度。所以就係 focus 喺印象入同出嗰個印象。咁點解要睇長短咧？就係令到你嗰個心唔會有一刻係甩咗啊嘛。因為如果你習慣睇長短嘅時候，其實習慣到去一個位咧，已經唔使睇長短噶啦。因為你再起其他心就變咗騷擾噶啦。去睇長短就係，譬如你睇妄想，你係睇唔到長短啦。我突然之間打一個妄想，咁我唔知道我上一個呼吸長咗定短咗。咁如果你一路睇長短嘅時候，練到一個位，其實你都唔使睇長短，因為你知道你唔會甩啊嘛。咁嗰陣時候你就唔需要長短嚟睇呼吸，淨係喺嗰個觸感嗰度留意去成個入嘅過程同成個出嘅過程，咁就 OK。不靜觀要用，即係不靜觀其實咧就唔係淨係收個討厭嗰個心嘅。不靜觀其實佢要有一個先決條件，就係你要明白生命本身係點樣樣去睇呢個不正常嘅。譬如我哋嘅生命就係由貪嗔痴而成嘅，我哋嘅生命就係由無量劫嘅執着而成嘅。咁所以咧，真正要厭離嗰一樣嘢咧，就其實唔係呢個身體，就係我哋個我執咯。真正要厭離嗰樣嘢就係我哋嘅懶惰咯，就係我哋因為我執所以先懶惰啊嘛，因為我執所以我先要我去好啊嘛，先至要排斥唔好嘅，保護呢個我啊嘛。咁所以你用呢個咁樣嘅厭離心嚟去再修睇四師啊，或者去睇自己嘅色身呢個果報嘅時候，咁你反而就應該會覺得我要更加精進咯，我要更加去除我嘅呢個障礙咯，唔好再輪迴嘅心。有一個道心喺度，真正嘅厭離心係應該要求涅槃嘅。法本無法，我記得喺經典入邊出現過嘅就係，即係好似釋迦牟尼佛嗰啲傳法偈嗰度喎。嗰個偈就係點咧？就係叫做法本法無法，無法法亦法。今復無法時，法法何曾法？咁你明咗就法啦。參下法係本無法噶嘛？法點會有法咧？法有法，咁個法就唔係空啦。咁無法法亦法，咁你話無法唔通真係無咩？咁無法佢可以有嘅時候，咁無法佢都係法咯。咁佢既然係自由嘅，咁佢就係空啊，緣起噶嘛。無法法亦法，今復無法時，而家要將呢個法傳落去啦。咁傳呢個空嘅法出嚟，法法何曾法？咁喺呢個法入邊，又何曾有一個法出現過嚟？